大家好，今期嘅 Vlog 會同以往嘅有少少唔同。今次我唔係帶大家去啲咩靚嘅景點，又或者食啲咩特別嘅嘢。最近幾個月因為全球貿易戰嘅升溫，加上美加關係緊張，我想趁今次飛往加拿大嘅同時，睇下日常生活有冇啲咩唔同。咁目標就好簡單，到咗多倫多之後，我會行幾間當地嘅超市，感受同對比一下而家美加之間嘅旅遊氛圍同埋物價有冇啲咩唔同。今日喺多倫多機場，美國航班到達嗰邊，人真係唔算多，感覺上美加之間嘅旅遊熱度都真係低咗唔少。哇！而家4月中都嚟緊啦，估唔到加拿大都仲幾凍。我 check 咗下 weather， 都係接近0度，聽日仲有可能落雪添，仲誇張咯。咁而家嚟到咧係多倫多嘅 Walmart， 咁大家都知啦 ，Walmart 咧係美資嘅大型超市，全球都有好多分店嘅。So far 而家咁睇咧，個 parking lot 都好多車，入邊可能都幾多人行。佢呢度個 Walmart 咧，連個指示牌都有埋中文嘅喎。就咁睇咧，呢度啲蔬果類其實都唔算太貴啊，都正常價錢。譬如呢啲咁嘅一袋嗰啲桔仔咧，佢寫住係2個9毫8啦，而且咧佢有標明喎，其實 actually is product from Mexico， 所以其實唔係美國嚟嘅。好似呢啲 A 菜啦，其實係加拿大本地產嘅喎。佢哋雖然係冬天啦，但係其實佢自己都有種菜咯。之後有好多係墨西哥嚟嘅，呢啲全部都係美國嚟嘅葱。價錢其實都唔算貴，而且貨源都好充足咯。呢邊有啲仲 on sale 添，而且全部都 pack 好晒，感覺上都算正常企理，而且物價都唔會話太貴。佢 Deli 呢度有啲 European inspired， 但係其實呢啲好多都係 made in Canada。買一 pack 呢啲咁大 pack 嘅 salami 咧，佢呢度都唔算貴咯，先係10蚊加幣左右，可能仲平過美國添。美國都唔止呢個價，而且份量可能仲少過呢度。雞蛋3個9毫3一打。呢啲咁嘅小嘅電器產品咧，其實好多都係 made in China 嘅，所以咧其實貿易戰嘅話咧，美加關係緊張，但係都唔會好影響加拿大呢邊嘅價格啦，因為都唔係美國嗰邊入口。之前咧啲新聞咪話咧 support made in Canada 咩，所以好多啲超市咧都整啲 sign mark 住任何啲產品咧係 made in Canada， 其實 Walmart 都唔例外嘅喎。佢雖然係美國公司啦，但係咧佢呢度譬如 coffee 呢度啦，佢係有分嘅，佢有一個楓葉期嘅咧就係 made in Canada， 好似中間呢個咧就係冇嘅。佢呢個 Tim Hortons 咧反而又冇 mark 住嗰個加拿大旗。佢係寫明 blended and roasted in Canada 咯，即係佢啲咖啡豆其實就肯定唔係嚟自加拿大㗎啦。佢啲薯片就唔係啦，佢有啲又係嘅喎，譬如呢啲，咦，我真係唔知連 Doritos 都係 made in Canada。我之前聽人講咧，其實清潔類嘅用品咧漲幅係大嘅，同埋咧佢話就算加拿大有替代品咧，都唔夠美國出嘅牌子好用嘅喎。我唔知係咪真啦，呢樣嘢我唔係好清楚，唔知有冇觀眾知道係咪咁咧？就咁行完一圈 Walmart， 感覺上個價錢都冇乜明顯嘅唔同，而且貨源都好充足。不過確實有啲產品係有標明 Made in Canada 嘅，感覺上好多嘢都非常之正常。咁我而家行完 Walmart 就轉戰下一間 local 少少嘅超市，睇下入邊嘅情況係點。而家嚟到呢間咧係加拿大都非常之出名嘅連鎖華人超市 T&T 大統華。一入嚟呢度有一個好大嘅熟食區，選擇都好多喎。個 Weekly Special 片皮鴨25蚊加紙，其實都唔算貴啊，份量都好似好足咁。而家雖然係平日嘅下晝啦，但係感覺上咧呢度都超忙咯。佢呢啲蔬菜，譬如 broccoli 啊、紅蘿蔔啊，
葱啊，呢啲睇到都幾新鮮。佢啲葱係邊度嚟嘅？Weekly Special， 咦？佢啲葱反而係喺墨西哥嚟嘅喎，同沃爾瑪啲唔同喎。沃爾瑪啲全部都係美國葱，佢呢度反而可以攞到墨西哥葱。好似呢度啲西芹啊，呢啲就係美國嘅紅蘿蔔啊，呢啲 organic 嘅都係美國嚟嘅。唔知係咪因為加拿大比較多華人咧，呢度啲華人超市感覺上咧乾淨企理好多咯。對比翻美國嗰啲咧，美國啲華人超市尤其東岸嗰邊咧，睇到比較殘舊少少。哇！呢度居然有番鬼荔枝喎！我好多年冇見過呢啲啊！我喺美國都冇乜見過呢啲。加拿大居然有得買，好搞笑咯！呢度有箱蘋果，寫住清心 Amori 日本嘅。之後咧，呢度個價錢寫到明咧係嚟自中國嘅喎。之後呢箱嘢旁邊嗰度標示住 The Product of China， 個箱咧係寫晒日文，包裝到好似係日本嚟咁。呢度啲蔬果咧，其實美國嚟嘅真係唔多咯，好多係墨西哥。一唔係咧就係中國，咁遠水路運過嚟喎。仲要咧係加拿大呢度咧，佢啲衞生情況要做得幾好，睇到好乾淨企理，比美國啲華人超市真係好太多啊。西岸嗰啲可能好啲，東岸因為咧啲 city 比較舊啊，Boston 啊、New York 啊嗰度嗰啲華人超市睇到真係好舊。超多海鮮呢度，哇！呢啲蠔成個手掌咁大。加拿大呢度啲龍蝦，即係而家未係季節啦，7月嗰陣先至靚啲啦，但係其實都唔貴咯。佢仲要唔近海喎。佢呢度除咗啲係蔬菜啊、水果啊、啲新鮮食品會標明產地之外咧，呢啲薯片呢啲咧，佢個 price tag 上面咧係唔會寫明產地嘅喎。佢其實真係唔似啲加拿大超市咁，真係 hard sell made in Canada 咯。佢其實唔係好寫明邊度嚟嘅。唔知關唔關美加嘅就業情況有啲唔同嘅原因咧？我發覺呢度嘅華人超市都有好多後生仔喺度翻工，反而美國喺東岸嗰邊咧，我就好少見到後生人翻工咯。多數都係比較上咗年紀嘅人。咁咧，如果係做粗重嘢嗰啲咧，佢哋反而會請好多西班牙裔嘅人。同埋呢度，我發覺就唔會話好似 Walmart 咁係黐晒嗰啲 Made in Canada 啊，即係特登要區分翻邊啲產品係加拿大製。華人超市好似唔係好 care 呢樣嘢。咁我而家咧係嚟到位於多倫多嘅 Costco， 係好出名嘅全球連鎖性大賣場。早幾日咧 Costco 俾人打劫嚇！Costco 都俾人打劫，呢度啲嘢又大件又平，打劫都揾唔到幾多嘅啫喎。賊都係中意搬嘢噶嘛，唔知。多倫多嘅 Costco 係旺嘅喎，而家係平日下晝，因為多人嘅原因咧，佢啲衫款呢啲咧都係俾人炒到亂晒。譬如3M 啦，佢 filter 咧，我覺得貴咗咯。原本係幾錢嘅？佢以前係39.99蚊，依家就變咗49.99蚊啦，跟住減10蚊 coupon，咁其實係原嚟嘅原價咯。即係佢淨係啲以連 Made in Mexico 嘅 product 都加咗價，係咪？嗱，呢個冇貴過喎，呢個 Silly。咩？個床墊係冇加過價，係但係佢床墊邊度 make 嘅先？Make in Canada。喂，279呢啲反而冇加價。啲新聞咧成日講一樣嘢咧，就係佢 support Made in Canada 咧係飲翻加拿大啲酒，盡量唔好飲美國產嘅酒。咁呢啲係咪真係加拿大嘅？咁係咯，但係我哋以前係冇呢條 aisle 㗎。係咩？即係俾加拿大產品一個新嘅 aisle。Costco 最出名嘅燒雞，呢度賣799。全部都有 tag 㗎，你睇 Canadian beef。prepare in Canada from Australian Wagyu beef。所以其實係澳洲入口，之後再加拿大切割。廚房紙仲減價添，但係呢啲全部都係 made in US 嘅。我哋之前賣18.99蚊，你睇下依家29.99蚊，我諗。哦，即係佢升咗咁多啊！係啊，超勁！之前仲要斷貨添啊，即係買都買唔到。
所以其實有啲貨喺加拿大都係缺貨嘅喎，即係有啲 even 係 product of USA 啦，啲人都會搶貨嘅喎。Manuka Honey 新西蘭蜂蜜海參，多倫多 Costco 真係勁多華人，所以有好多嗰啲亞洲嘅商品賣。感覺上呢度比美國 Costco 忙好多咯。哇！呢個咁少嘢，最後買咗幾錢啊167個9毫3。哇，都唔平喎。貴啊！其實好多嘢都已經係有 coupon 同減價㗎。啲人好似其實都唔係好 care 啲 product 邊度嚟嘅，主要都係睇價錢而決定買唔買。而家啱到咗皮爾遜啊國際機場，準備喺多倫多飛翻波士頓。咁啊，睇你同佢入境嘅情況差唔多。而家美加之間嘅旅遊關係都係比較差啲。今日離境嘅人都好似唔係好多。個離境免稅店門口就有大大嘅字，寫住咗標明係 Made in Canada 嘅 products。頭先過安檢同埋海關嗰陣咧，人流都唔算太多，所以都好快。入到嚟呢邊候機區嘅情況都係一樣嘅，都唔算話太多人。睇嚟美加之間嘅旅遊氛圍，如果要恢復到之前咁，都需要一段時間。咁我哋今期嘅 vlog 就到呢度。如果大家喜歡呢條影片，記得點讚同訂閱。我哋下期影片見。